灣大部分屋咧由1500尺至到2000幾尺都好多，但係去到呢隻3000尺以上嘅實用面積咧，真係冇。而呢隻3000尺實用面積仲有咩啊？一個180度永遠冇遮擋嘅全海景俾到你。你話呢一間屋係咪真品啊？仲有啊，留翻個彩蛋，我哋落翻去車房睇下跑幾架車。同大家介紹一間銀線灣嘅巨無霸大屋。點解叫巨無霸咧？因為真係3051尺嘅實用面積，仲有個20尺樓底高。跟住前邊望到乜嘢？前邊就望到一個一望無際180度全海景，冇嘢遮到你㗎啦。前邊唔會再有建築物㗎啦。上到呢一層咧，我哋見到個飯廳，個飯廳擺咗張12人大圓台。你諗下，你屋企係咪可以擺到呢張咁大圓台？好啦，嗰邊廚房，廚房我哋唔睇啦。其實呢一層仲有個假道房嘅。如果有老人家嘅，其實呢間都 OK 㗎。咁假道房係咩意思咧？其實就係因為佢個客人洗手間可以喺呢一度都係入到呢個套房裏邊㗎。3000尺有幾個房咧？大家睇下啦。頭先有個房啦，呢度仲有一個客房。呢個客房咧有一個好大嘅玻璃窗嘅。咁好啦，隔離係咩？隔離一個2個套房組成，而家變咗個大客房。個大客房咧，哇，犀利啦！佢有自己嘅偏廳啦，咁當然有自己廁所洗手間啦。咁亦都係咧，你見到裏邊個客房嘅 size 都唔錯嘅。頭先已經3個房啦，你睇下上面呢一個主人套房。主人套房咧，洗手間walk-in closet， 跟住我哋就係一張大床，望住頭先客飯廳都望到個180度全海景。好啦，主人房對面都仲有個套房啊！你睇呢間巨無霸幾大？咁呢個套房望咩啊？望翻主人房個景咯。隔離啱啱買一間4100尺銀主，8800萬。依間屋3000尺，你估下賣幾錢？仲有我車房泊到3架車㗎。有興趣睇，俾電話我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撳下邊嗰條 link 睇多啲間屋嘅資料啦。